上咗7樓，上咗老佛爺嘅7樓。呢度有個平台係可以俾大家行過去。哇，好靚下低，見唔見到鐵塔啊？係啦，我哋有啲腳震添。好，我哋而家行過去。巴東，咩事？哇，好腳巴東，咩事？哇，腳唔腳軟啊？大家睇緊片嘅腳唔腳軟啊？你睇下呢個，你睇呢個喺度扶住，啊，好靚啊！哇！大家都嚟呢度影相嘅，其實。Later。我哋而家對住凱旋門下低呢度呢，有個樓梯，有個窿，有個樓梯，有個隧道，就可以行去凱旋門嗰邊。如果唔係嘅話呢，佢差唔多5、6條線嘅迴旋處呢，根本你係唔可以行到過去凱旋門嘅，就係通過呢條隧道。我哋睇下一陣間可唔可以上到去凱旋門上面再影俾大家睇下。但係今日嘅天氣係非常之差，凍又唔係好凍，但係佢係咁落雨。你睇下笪地都係濕謝謝嘅。好啦，一陣睇下上到去再同大家分享下啦。我哋到咗啦，記住唔使行晒成條隧道，隧道中間呢係有一條樓梯行上嚟嘅，係啦。咁我哋而家嚟排隊先。你可以去影相先嘅。唔知大家見唔見到好大雨？可以排住先。我哋就到咗呢度樓下啦。永遠都唔會熄嘅火。呢度望翻出去，條街好靚。A few moments later。我哋而家喺呢度行咗185級。 185，再腳上。頂喎，係喎。咦？係咁螺旋形咁樣咧，咁樣行上嚟，簡直氣都吸埋。加油！好啦，嗱，我哋嚟咗上嚟呢度咧，你呢度見到一個 model 喺度啦。咁呢個就係呢個凱旋門啦。咁凱旋門咧，其實呢個由呢度開始睇啦。呢一個就係出發打仗啦。咁呢個 Statue of Liberty 咧，其實就係參照呢個自由女神咧去做㗎啦。嚇，就係上面呢個有個鷹嘅翼嗰個女人，係一個女士嚟嘅，係個女神嚟嘅。咁呢個咧。中間個唔使我講啦，自己加冕自己嗰個就係拿破崙啦。因為拿破崙翻嚟係咩？呢個係出發打仗，呢個翻嚟勝利咯。咁所以先有凱旋門啫嘛。係啊，咁呢度咧一路再睇過去咧，咁另外嗰邊咧，佢哋係打仗係為咗乜嘢咧？就係戰爭就要抵抗啦，抵抗呢個就係抵抗啦，係啊，即係 resistance 啦。
抵抗去抵抗戰爭啦。咁跟住呢度最尾咧就係和平啦，有戰爭就有和平㗎啦嘛，咁上面其實仲有4幅畫喺度㗎。咁4幅畫咧我都唔太多講啦，其實因為都好多嘅歷史喺度啦。咁有好多嘅名啦，其實喺晒嗰個入邊咧，呢個底部咧其實有啲名喺度㗎，寫晒啲人名喺度。咁嗰個都係關於1806年嘅時候，應該係之前1805年之前嘅個戰爭，係俄澳戰爭嘅時候咧，就嗰啲人名喺度。咁有啲歷史就寫咗喺呢個凱旋門嘅入邊啦。咁佢下低咧，而家有個火炬喺度嘅，就係紀念咧，其實係第一次世界大戰同第二次世界大戰咧，都係11月11號嘅嗰啲死咗嘅軍人咯。咁都有呢啲咁嘅紀念活動咧，都會喺度睇嘅。咁之前咧都有啲邊個起嘅咧？呢個其實梗係阿拿破崙起啦。咁拿破崙就係1805年嘅時候打贏咗俄澳戰爭翻嚟咧，就下令咧就起呢個啦。咁2月嘅時候就開始起啦，即係1806年嘅時候。咁起咗咧就起咗36年啊。點解起咗36年咧？因為咧其中咧有30幾年咧其實佢就俾人哋推翻咗啦。咁所以咧就起唔到。咁最尾咧係去到1836年咧，呢個先至係起好嘅成個建築物。咁開頭好似都係用木做嘅啫。咁之後咧呢個比較出名嘅就係Victor Hugo啦，呢個雨果啦，其實就喺度出過殯嘅。呢個火炬咧就係唔會熄嘅，就愛嚟紀念呢個叫咩啊？係啲世界大戰嘅死難者啦，啲軍人啊咁樣嘅。好啦，我哋再試下再行埋呢度上面，仲有大概唔夠100級樓梯。好，80級樓梯度啦，應該。好，上去啦。呢個電梯得半圓形嘅啫。到啊！幾快1 hour later. 而家等咗半個鐘啦，已經。半個鐘到啦，其實都唔係太差嘅，等得。但係你睇下嗰條紅線，大家見唔見到條紅線啊？呢間餐廳咧係會鎖門落紅線，你未叫你唔好行過嚟。夠薑你走啊！係啦，但係裏邊啲嘢好華嘅，一盤盤㗎嘛，一陣再影俾大家睇。希望我哋快啲可以入去啦。佢話你等到嘅話，你就等啦。哇！有呢個出晒煙嘅海鮮燴飯，有啲魷魚喺裏邊喎，有好多個薯條。我哋唔客氣啦，食嘢先啦。好，大家嚟食嘢啦，試食啦！咁震撼嘅場面，我都係唔太客氣啦。我唔客氣啦。Bon appétit，bon appétit。呢個又唔記得介紹添 ，sorry 嚇，淨係睇住我食。呢個係咩啊？青口。好香，香草味，好新鮮。望一望先呢度，哇！呢個龍蝦，見到好好味，個樣都不得了，好多膏，
我估下隻大閘蟹有冇膏先啦，係咪？起碼呢度已經有晒喺度，睇到啊！我掹嚟啦，睇下，自己睇下，自己睇下，睇先。見到龍蝦仔，食到啲肉質係新鮮嘅，非常好味。千祈唔好嘥，啲汁都好好味。好飽啊！係勁開心，其實都係，因為咧，其實今日個行程咧都有修改過嘅，或者我遲下再分享俾大家睇下個行程啦。我盡量咧，你啊已經即係盡量咧，係啊，總之make it update啦。咁跟住咧，咁今晚咧非常之好味，好好食，好食，係啊，好好食，好飽。係一個你大家睇片應該見到係一個海鮮拼盤，係我話係鯉魚門級數，佢話係唔同嘢啦。咁但係都係咁，當然喺外國食到呢啲咁新鮮嘅海鮮係感覺係唔同啲嘅。咁呢度係法國嚟啊嘛，呢度海邊。咁好耐冇食啦嘛。咁啊係。係啊。咁呢度都係食咗，使唔使透露㗎？可以透露161蚊歐羅，係啊，161歐羅。係啦，咁我哋叫咗支酒嘅，一支白酒，2杯嘢飲。其實唔係貴嘅，其實啲嘢唔係貴嘅。係啦，真係好大盤嘅海鮮，好大盤，我諗係3至4個大人食，其實應該係個個都會好飽。佢建議係3個人食咯。係啦，同埋一兜嘅龍蝦海鮮湯飯。係啊，哇！呢個又係不得了。好好食啊！但係咧，你要食得快咧先好食啊。因為佢暖咧，你先至覺得佢好味，超好味。咁海鮮都係嘅，凍咗就爭啲啦。除非你食得好慢嘅話就而家我哋食咗幾個鐘頭啊？我其實7點8點都入㗎，差唔多2個鐘啊。差唔多2個鐘咯，差唔多2個鐘啊，食咗都。所以如果大家離開法國有興趣嘅話，呢間就冇得訂嘅，早啲嚟。係啦，就要早啲嚟排隊，我都想講。有個小插曲就係有個人就係話俾佢知，我訂咗呢間㗎，係 under 邊個名㗎，跟住好勁咁，跟住嗰個老細行出嚟就話 under 邊個名？我哋都冇訂台。你訂咗 under 邊個名啊 ？OK， 我哋冇訂台㗎呢度，冇訂台 service 嘅，我哋呢度冇電話添嘅 ，sorry， 係啊，喺度企啦，你要 number 啊嘛，我俾個 number 你。係啦，至於你哋等到就等啦，係啊，等唔到就下一間啦，咁樣係啦。咁但係都值得嚟等嘅，值得嚟。係真係值得嘅，值得嘅。係啊。The next day.我哋而家就係搭呢個山頂纜車。係好近嘅，其實跑落去都得嘅。你跑啊？上入到嚟我唔跑啦。2 hours later. You are with your husband? Yeah. Yes. Oh. Voilà. So does the. Really cool. Thank you.
Merci。身後面呢間咧就係有個慢煮嘅，有個豬手啦，其實要食咁，同埋咧佢哋都有蠔食嘅，咁佢又有啲海鮮啊咁樣嘅。最出名係一個煮14個鐘頭嘅慢煮啦嘅pork loin 啦，咁另外一個就係個豬手啦。咁我哋今次淨係食咗個豬手啦，咁同埋叫咗支酒，再加埋一個 risotto 啦 ，risotto 都好好味，好好食。係因為嗰個係有啲咩喺度啊？有個黑松露喺度，係黑松露，所以好香。菇 risotto， 咁咧就最尾係盛惠咧，大概係86蚊歐羅度啊，好貴啊！晏咁如果咧可以 book 到台咧食夜晚飯嘅話咧就最好啦。Questo ponte fu dedicato all'alleanza franco-russa nel quartiere Saint-Germain。右线是圣日耳曼区，这里有众多18世纪的公馆，如今是使馆和政府机关所在地。埃及拿破仑风格的。La Caterina di Medici in margine al bosco del Louvre. Il giardino fu creato da nulla per diventare uno dei luoghi di incontro dell'eleganza parigina。这座花园是为巴黎的浪漫幽会提供一个场所。 살던 요새이자 궁이었습니다. 세느 강쪽에 있는 갤러리에 해외 정복에서 전리품으로 가져온 17世纪为马扎兰所建的。 박서원 궁은 17세기에 마자랭을 위해서 르보가 설계했으며 시태선만이 파리였습니다. Le Pont Neuf est le plus ancien pont de Paris en 1606. En son centre, la statue équestre du roi Henri IV, roi de France, imitateur aux guerres de religion. 원정 당시인 13세기 고대 건축의 정수라고 할 수 있는 생크 샤펠 리베당이 있습니다. 돌과 유리로 된 이 vestigios de culturas antiguas. Notre-Dame de Paris. Il suo sagrato, parvis in francese, deriva dalla parola paradis, che significa paradiso. 신앙의 유적들이 있습니다. Creada en el siglo XVII, esta isla es zona residencial para privilegiados. The Conciergerie, a vestige of the palace of the first kings of France. The Conciergerie became a prison under the French Revolution. The architecture of la France. Starboard, Place de la Concorde. Built during the 18th century, this is the Royal Square. In 1792, this square was Hôtel des Invalides. Cet hôtel de mansard abrite aujourd'hui le tombeau de Napoléon et le musée de l'armée. Le dôme, redoré récemment, constitue une des belles curiosités de Paris. Escena. Inmediatamente después vemos el Museo de Arte Moderno y la estatua realizada por 브루데레 조각이 있습니다.